Hello，我係 Leo，我今年16歲，我參加嘅係今年悉尼2個星期嘅遊學團。今次係我第一次參加遊學團，對我嚟講都係一種挑戰嚟嘅。當初係因為想了解當地嘅澳洲嘅一啲文化啦，同埋提升自己嘅英文水平，所以先選擇參加今次嘅遊學團。最難忘嘅一件事應該係我哋最後一日雙人忘年結束咗之後咧，我哋全部人去咗附近嘅公園一齊玩。咁雖然係一個好普通嘅活動，但係對我嚟講，最後一日大家都玩得熟晒，所以大家都玩得好開心，都係一個好難忘嘅一個回憶。最大嘅收穫應該係我認識咗好多新嘅朋友啦。咁同時咧，我新朋友咧有除咗係香港之外咧，我都認識咗一個日本嘅新朋友。咁對我嚟講都係一個新嘅一個挑戰。我希望未出發嘅同學仔都可以願意挑戰自己啦，去探索自己未知嘅一啲領域啦，咁先進步到自己嘅英文水平。加油 EF！